大家好啊！我喺中學學到最重要嘅人生觀呢，就係不進則退。老師叫我睇下奧運嗰啲短跑比賽，全世界嘅鏡頭啊都對住跑得最快嗰條友噶啦。咁喺大家嘅視覺入邊，你跑得唔夠快咯，你咪就係向後跑緊咯。所以你進步得唔夠人哋多咯，咁你咪退步咯。我覺得有道理啊，所以當老師鬧我好用粗口問候佢嗰陣，我就會問翻佢啦。咁我有冇塞你入喼先？塞人入喼嗰個人而家都喺深山打緊機，我講下粗口啫。咁喺大家嘅視覺入邊，我算係傑出青年啦啩？你教我噶，不退則進啊！喂，你要用其他人嘅視覺嚟評論我呢？你點講都得噶。喂，條巴士佬啊，明明見到我入晒手都飛站喺我詛咒緊佢全家嗰陣，佢都可以話：喂，我架車冇喐噶噃，吓喺個世界無啦啦向後褪唔肯停啫。喂，都得噶。唔同人睇嘅嘢係唔同噶啦，因為呢個世界入邊每一個人都係一個參考係 reference frame 啊。喂，佢嘅意思就係你對住三條軸插住自己 ，X 軸代表左右 ，Y 軸代表上下，而 Z 軸咧係代表前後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你個參考係啦。咁你永遠都處於呢個係嘅原點 origin 度噶。呢個世界入邊發生嘅任何事，我哋都可以用我哋自己嘅視覺，用我哋嘅參考係嚟描述佢。所以喺我嘅參考係嗰度，架巴士係沿住我嗰條 X 軸由右至左咁樣行，係佢嘅責任喎，係架巴士唔肯停喎而家。但係巴士佬嘅參考係呢？喂，我就沿住佢嗰條 Z 軸後退緊，咁咪變咗係個世界唔肯停喎。觀點與角度啫，冇對與錯嘅。嗱，聽到呢度你會覺得你啲物理佬啊好無謂嘅，咩你個參考係我個參考係啫？喂，平日我哋日常溝通都唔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冇一個正常人約你出街嘅時候會話三個字啫啦，你再唔出現喺我面前我就嬲。哎呀，你唔可以成日用自己個係嚟諗嘢噶，我都唔知你個原點喺邊，咁我點出現喺你面前啫？喂，一陣我真係揾到你啦，你個頭喺度揈嚟揈去，咁唔通我要喺你面前彈嚟彈去咩？所以我哋平日講位置嗰陣，我哋會用翻一個大家都有共識，一個固定嘅參考係，就係個地球啦。喂，你約人出街嗰陣啊，你打開個地圖，篤其中一點，大家就知道要喺邊度等啦。再準確啲，我俾埋個經緯度你都仲得。地球好穩定噶，我哋全人類談及位置嘅時候，幾乎都一定會用到地球作為我哋嘅參考。而呢一個睇法呢，就係古希臘天文學家托勒密 Ptolemy 提出嘅地心說 Geocentric Model。喂，因為我哋用個地球做參考點嘅話，我哋望上個天空度，咪成個宇宙圍住我哋轉咯，好合理噶。人類信咗呢個地心說都信咗千幾年嘅，係要等到1543年先由波蘭嘅天文學家哥白尼 Copernicus 去提出日心說 Heliocentric Model。喂，你哥白尼定哥白痴啊？個地球係咁自轉又公轉，我哋喺地球上邊會乜都 feel 唔到嘅。現代科學之父伽利略 Galileo 就因為咁提出咗一個思想實驗，想嘗試去證明一下，即使我哋喺個地球表面以超音速每秒400幾米咁樣轉緊都好，真係有可能乜都 feel 唔到噶。呢個思想實驗就唔使 Galileo 叫嘅，你自己成日都做噶啦，一齊合埋對眼，想象下自己發咗達，日日就喺個遊輪上邊 hea 喺度談戀愛。咁當你喺個遊輪入邊一個冇窗嘅房度玩緊，可能係畫緊公仔啦，咁你就會望唔到出邊啦。而如果隻遊輪又好穩定咁樣以慣性前進緊嘅話，你喺入邊你係真係可以乜都 feel 唔到噶，唔係淨係 feel 唔到咁簡單啊。Galileo直頭係話，你喺隻遊輪入邊，無論你做咩物理實驗又好，生物實驗都好，你都冇可能去分辨得到究竟呢一隻遊輪係停咗喺度唔喐啊，定係好穩定以慣性咁樣前進緊。呢一個呢，就係 Galileo 嘅相對性原理 Principle of Relativity。嗱，舉個簡單嘅例子啊，好似你隔以慣性移動緊嘅遊輪入邊拋棄一個人咁，如果我哋喺岸上面睇嘅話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人係沿住一條拋物線咁樣移動。咁當你見到條拋物線啦，咁架船咪真係行緊咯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你就係喺入邊拋起人嗰條友，喂，你自己都係用一個慣性嚟行緊嘅。咁喺你個參考係入邊，你會見到啲乜嘢啊？你就會見到你拋起咗個人喺飛呢個過程入邊，無時無刻佢都喺你上邊。咁即係話，即使你係咁拋起呢個人，你根本就分唔到自己係唔喐，所以嗰個人係垂直咁樣上落啊，定係自己係同嗰個人一齊向前喐緊，所以最後你就接得翻呢個人呢？喂，咁可能你會話，Galileo 你開槍啊大佬！
佬，你唔知架船係咪喐緊？你望下出邊啊，你見到全世界都向後行緊咯，咁咪真係你向前行得有幾快咯？有咁難明咩？喂，你啱噶。當我哋打開窗嗰下，我哋就會見到其他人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其他人嘅視覺去判斷一下自己行得有幾快。咁但係呢個意思就係話呢，呢個行得有幾快，其實係相對其他人而言嘅。咁即係話係一個相對嘅速度 （relative velocity）。喂，但係如果冇其他人呢？喂，唔係恨球鏟啊，而家係恨宇宙鏟啊！即係話成個宇宙淨係死剩你一隻船。咁當你打開窗，你乜都見唔到嘅時候，你就冇可能知道自己行得有幾快咯。咁即係話，其實我哋係冇可能知道一個同任何觀察者都無關嘅絕對速度 （absolute velocity）。喂，換句話嚟講啊，呢個相對性原理，佢講緊嘅就係，如果你嘅參考係個 reference frame 係以慣性 inertia 嚟移動緊嘅話，即係佢係一個慣性係 inertial frame 嘅話呢，咁呢一個嘅慣性係究竟係喐定係唔喐？佢行得有幾快呢？我哋唔用其他人嘅視覺去睇嘅話，我哋係冇可能知道。喂，而喺科學入邊啊，一樣嘢喺本質上我哋冇可能觀察到嘅話，佢係冇任何實質嘅意義嘅。佢就好似你做完本暑期作業，然後攞啲 AA 膠將成本嘢每一頁都黐埋一齊，跟住先交俾個老師。咁當老師收到你本嘢嗰陣，無論你話你通咗幾多晚頂去做又好，定係你一粒字都冇寫過都好，喺老師嘅眼中，一切關於呢份功課嘅描述都係廢話，因為老師都打開唔到你份功課。而一個獨立於任何觀察者嘅速度，即係宇宙間嘅絕對速度，就會好似你嗰份功課咁啦。啲科學家根本就冇方法去觀察佢，咁所以絕對速度根本就係廢話。Galileo 嗰隻遊艇啊，即係伽利略嘅相對論 Galilean Relativity 咧，佢就係要話俾我哋知啊，當我哋講速度嗰陣，一定係由某一個參考點，一個 reference point 嗰度出發，而只不過我哋平時嫌煩咯，所以我哋就省略咗個參考點，唔講出嚟咁解啫。咁所謂嘅相對 relative 就係你覺得係咁啫，我唔覺得係咁噃。喂，最吊詭嘅係啊，無論你用邊一個參考系去描述呢一個相對速度都好啦，喺物理層面上面，大家其實都啱嘅，冇分邊個參考系係重要啲嘅。所以翻翻去一開始跑步嗰個例子，有啲人會覺得，哎呀，你跑得好快啊，但係有啲人亦都會覺得，喂，你俾人拋離緊，甚至乎有啲人根本就眼尾都睄唔到你啦。喺佢哋嘅視覺入邊啊，你根本由頭到尾都唔存在。而物理話俾我哋知嘅係，所有人嘅描述可以同時係啱噶。所以或者值得我哋關心嘅，並唔係人哋對你有啲咩評價，可能我哋真正要問嘅係，究竟邊一個人嘅視覺先值得你去重視呢？